你發夢都諗唔到啊！依下，你發夢都諗唔到啊！珠海個富人區南灣呢邊有一套好新嘅別墅啊！中信紅樹灣南區啊，你睇呢邊嘅話咧係我哋嘅前山河，嗰邊嘅話咧睇我哋嘅網紅橋啊、白石橋啊，離我哋嘅華發商都比較近嘅，喺度嘅話咧衣食住行都比較方便嘅。而家我哋一齊去睇下嗰套樓，開始錄像。今日我哋睇一套中信紅樹灣南區比較稀缺嘅別墅啊！你睇一入嚟嘅話咧，呢度咧係我嘅個全院啦。你睇個空間係比較大嘅，呢度將近60個平方啊！嗱，呢邊入去咧係我哋個客廳，客廳嘅話係中空㗎。你睇挑高嘅話有6米，所以睇起身係非常之大氣嘅。但係我從呢邊入嚟嘅，一入嚟嘅話咧，呢度係個玄關嘅位置啦。呢個玄關咧做到又係比較大氣嘅，你睇係咪非常之 nice？就係我再落嚟呢邊睇下我哋個休息區，呢邊嘅話咧係我哋個中空位置，佢做咗一個平台啊，即係晾曬衣服喺度都係冇問題嘅。呢度嘅話咧係我哋個樓梯間啦，可以上2、3樓嘅。呢邊咧係有我哋一個電梯啊，即係做曬足俾你啊。1樓咧有2間房嘅，啲房嘅話咧都比較細嘅。呢個咧係公共嘅衞生間。呢邊都有間房，但係依家有人喺度休息緊。依家咧，我哋上2樓睇下。我一直錄緊嘛。依家咧，我哋上到2樓嘅位置，2樓嘅話依然係有電梯直到嘅。呢度咧有個房間入邊有人休息。我哋上3樓睇下，總共咧係地下有1層嘅，地下嗰層咧係連住車庫嘅。我依家喺上緊3樓嚟。3樓呢個位置咧有2間、3間大房，睇呢邊。嗰啲房間咧都比較闊嘅，做有衣帽間。但係啲房間嘅話咧都係比較大嘅，做得享受型嘅。呢邊嘅你睇下我哋個衞生間，呢個衞生間嘅話咧係非常之舒服噶啦，可以放浴缸。所以嘅話咧，2樓個房間咧係非常之大嘅。再睇翻嗰邊，呢邊個房間咧都係享受型嘅。你睇下呢個，依然係帶有個套間嘅，非常之大。景觀咧又係非常之 nice 嘅。呢個別墅嚟講咧，保養嘅話咧都比較好嘅，真係直接買落嚟幾乎係可以拎包入住噶啦。做我一直喺度錄緊㗎。係啊，做攝影師嘅第一日。呢個係我大佬強哥，係噃。咁你嗰個一直錄緊。俾你啊，我咪俾你。負1係，負1我哋喺呢度可以咯。講我哋出去，點講翻嚟？直接入去咩？呢度係負1係咪？哦，負1，1樓就負1，開始。呢度咧係我哋嘅負1樓啊！你睇下呢個後花園，哇，7、80個平方啊，可以喺度種花、種草、養魚，冇有任何問題嘅，喺度 BBQ 都 OK 噶。嗱，我啲一入去嘅話咧，係我哋個客廳啦，客廳同埋餐廳，因為呢個負1，1樓咧係客廳，做到中空嘅。呢個負1咧做到個餐廳係比較大嘅，你睇可以就餐幾10個人都可以噶。呢邊嘅話咧係做咗一個雜物房，佢依家係喺度可以打麻雀嘅。嗰邊咧係中空，中空嘅話咧都係比較舒服嘅。再睇翻我哋呢個廚房，呢個廚房嘅話咧空間係非常之大噶啦。你睇呢邊有個雜物房，你再睇下我哋個空間，中西結合一個廚房。睇呢邊一整排個落地窗，非常之亮堂啊，即係明廚啊，看起身係比較舒服嘅。睇住我哋個廚院嗰個位置啦。呢度咧係我哋個電梯位，我哋再落負1睇下。強啊強！好。好，開始未？好熱啊！一身汗。拍咯。係噃。係噃。OK 未？係噃。呢度咧係我哋個負2啊，負2嘅話咧，呢日出嚟嘅話咧係我哋個停車庫呢度呢個位置啊，一入嚟咧係我哋個負2個位置啦。嗱，呢個空間咧都係我哋嘅，可以專用嘅，做個雜物房啊，係咪？
呢邊嘅話再過嚟呢邊咧係我哋個樓梯，呢邊咧係我哋個電梯位啦。啊，所以先開始錄像。近期咧想了解呢邊南灣呢邊嘅大別墅嘅話咧，都可以打電話諮詢我㗎。OK， 呢個先，睇下開頭點講先。